如果身為以色列呢，你不但要學習讀希伯來文聖經，更加呢要抄添啊！而家我哋睇見猶太人好珍貴嘅經卷，咁長嘅一卷，真係要好有耐性抄喎！哇，死海啊！哇，呢度睇個天都靚啲嘅。你好似唔記得咗我哋嚟嘅主要目的係咩喎？我記得睇死海古卷啊嘛。係啦，死海古卷原來就引證聖經裏邊咧好多嘅預言同埋歷史嘅真確性。